始啦，要開始啦。Okay. 好啦，好啦，好啦。Can you hear me okay? 聽得我清唔清楚咧？非常之好。Okay, so let's get into this. 好啦，我哋要開始訓練啦。I'm going to be covering the junior partner mentorship program. 我會咧就講到呢一個嘅之前 partner 嘅呢一個師徒計劃。開始之前咧，我會去簡單咁樣講一講我自己故仔㗎。我係同我先生咧一齊經營呢個事業㗎。佢咧就係遲啲咧，佢哋會更加詳細係分享我哋嘅故仔。我係一個嘅生物醫學嘅科學家啦，咁啊，另外我亦都係一個嘅銷售經理啦。12年前咧認識康寶萊㗎，我收到一個嘅係 Cliff Fox 就俾咗一個嘅信息俾我，我咧就冇係好小心睇佢嗰個信息係乜嘢，我只係話好開始用產品，我愛上我做嘅嘢啦。我要多謝咧呢一個 Claire 嘅呢個家庭啦，我決定我哋呢個兼職去做㗎，再加上我哋嘅呢一個全職工作，大家都知道啦，呢一個好自然咧就成為我哋中意嘅嘢。開始嘅時候咧就係非常之兼職去做嘅，因為我哋仍然有呢一個全職嘅工作，11個月咧做到推廣組。嗰陣時我哋就決定呢個就係我哋嘅未來，我哋會係完全去呢一個全職做康寶萊。之後喺6年裏邊，我哋做到推廣組，我哋推廣組咧都係激住喺推廣組㗎，11個月做到啦，因為我哋非常之興奮，但冇穩定，冇一個訓練嘅結構，冇一個嘅路向，只係將我哋帶嚟嘅嘢係以嗰個為基礎去做㗎。呢一個咧就係淨係興奮唔可以持續㗎。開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開始去睇啦，究竟我哋想點樣嚟到建立我哋康寶萊嘅事業？因為係唔穩定，RO 降低，我哋咧就係得唔到呢一個推廣組嘅呢個支票，我哋就再去睇翻，但係唔係話我哋冇嘗試，事實上呢一個都係同我哋自己有關㗎。究竟我哋想要啲咩嘢？我哋可以做啲乜嘢？我哋冇辦法複製，點解咧？就因為我哋冇去諗其他人啊嘛。咁所以我哋大概2019年嘅時候咧，我哋有啲嘅組織嘅成員啦，就同阿 Claire 一齊合作去做 BBC 俱樂部。咁我哋冇參與喎。咁其實咧，我哋咧唔係話唔想去參與，但係我哋就想睇下究竟阿 Claire 佢哋究竟係點樣做嘅咧。咁由第一日開始啦，我哋就覺得咦得喎，我哋可以去做喎。咁我哋咧就去睇下究竟點樣去做 BBC 俱樂部，咁去學習 BBC 俱樂部。咁我就同阿 Claire 講啦，究竟我哋要點樣做咧？咁佢咧就話我哋要翻去領班嘅思維，我哋每個星期咧要有5個新嘅會員，咁透過呢個路線圖，令到佢哋成為領班。咁我哋話吓，就咁樣嘅咋？咁我覺得咧好啊，咁就去咯。我哋就咁樣做啦。但係我哋希望我哋所做嘅一切咧係可以複製到嘅，因為咧我哋希望我哋嘅生意係可以有 RO， 可以成長，可以持續發展。如果要咁樣做嘅話咧，我哋要有所作為。咁作為一個科學家，我要好專業咁樣，我哋要有標準，我哋嘅思維要特別，我哋做嘢要特別。但係我從來都冇諗過做康寶萊原來要好專業咁樣去做嘅喎。但係咧，我哋重新出發啦，我哋咧就話得，我哋同上次
係唔同嘅，我哋要有所唔同，因為Jim Rohn 教過我哋，如果我哋要事情改變，我哋要自己改變咗先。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我哋要好去做 BBC 俱樂部。咁呢個咧就係過去4年半到5年我哋組織嘅成長。咁其實最關鍵嘅都係回到基本步，我哋專注喺每個星期5個顧客，跟住咧令到佢哋加入呢個路線圖，成為領班。呢個咧就係我哋組織入邊嘅俱樂部，我亦都要特別提到所有好努力嘅朋友，佢哋幫好多人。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願景，我哋仲未完成㗎。我哋咧有5個頭線嘅總裁，咁所以我哋如果可以複製10個有利潤嘅俱樂部嘅話咧，就喺呢3層嗰度去做，但係大家知唔知最重要係乜嘢咧？就係我哋不斷咁重複基本步咁就得㗎啦。就係咁樣重複基本步，我哋就有4粒鑽啦。咁我哋講到 BBC 俱樂部，其實咧唔單止淨係要去開，而係要打造好成功、強而有力嘅主人。咁所以我哋咧就由初階合夥人開始，初階合夥人嘅訓練開始。咁所以咧，我咧會同大家分享我哋嘅經驗啦，點樣去培養呢啲合夥人，令到佢哋成為成功嘅俱樂部主人。佢哋有啲乜嘢突破？好啦。咁我哋睇下呢個事業發展路線圖啦。咁呢個階梯係好簡單嘅啫。咁我哋要成為會員先啦，跟住係去成為初階嘅教練。咁如果有人嚟到我哋俱樂部，咁佢就係我哋俱樂部嘅會員啦。咁我哋咧會好誠實咁樣咁對待佢哋，認為佢哋係有潛力成為俱樂部嘅主人。如果佢哋準備好去更上一層樓去發展嘅話，我哋一定會幫佢哋嘅。咁所以我哋要有教練訓練生啦，教練訓練生咧大概咧就10到15個會員。咁我哋要同呢啲教練訓練生去溝通，睇下佢哋需要有啲乜嘢訓練。嗱，如果你開展呢個教練訓練生嘅話咧，即係話你希望可以賺到幾多錢。咁我可以睇到嗱，你自己嘅活動啦，你不斷咁建立啦，我哋咧就想睇下你下一步想點樣做。我哋可以話俾佢哋聽，下一步嘅話咧，你希唔希望成為初階嘅合夥人咧？你覺唔覺得你自己可以成為一個俱樂部嘅主人咧？嗱，如果佢哋嘅心態改變咗，佢哋咧就可以開始成為教練訓練生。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要去檢討佢哋呢個教練訓練生嘅過程。嗱，咁如果佢哋決定佢哋要成為未來嘅主人嘅話咧，佢哋咧就需要參加初階合夥人嘅訓練。咁我哋咧會幫佢哋3到6個月，等佢哋咧就可以獨立自主，開自己嘅營養俱樂部啦。咁好啦，我哋呢個咧嗱，假設咧有個人咧就話我希望咧成為初階嘅合夥人喎。咁首先咧，最少有10個頭線嘅會員。另外咧，每個人都係咁樣噶啦。嗱，我自己做科學家嘅時候咧，我都知道咧，如果我要進步嘅話，我要做啲乜嘢。其實做康普萊係一樣嘅，因為咧每個人都要好公平，唔係個人嘅，唔係針對某個人嘅。如果你係跟住咁樣去做嘅話咧，你就知道你有好好嘅態度，你就可以成為初階嘅合夥人。呢個訓練嘅過程咧係3到6個月。
係一個暫時嘅安排，並唔係話咧你係成為一個初階合夥人，你永遠就係初階合夥人，唔係咁樣嘅。咁我同阿 Duff 啦，我哋好中意咁樣嘅角色，我哋係俱樂部嘅主人，我哋做生意㗎嘛，係咪？所以我哋如果見到有潛力嘅，我哋當然會鼓勵佢哋成為初階合夥人。我哋咧就有3到6個月一齊訓練佢，話俾佢哋聽你需要點樣做，要克服啲乜嘢，咁樣咧你就可以有個好成功嘅俱樂部。你需要去學習一啲技能，有啲乜嘢行為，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做法啦。因為佢哋會問，好似阿 Matt 佢咁樣啦，佢哋如果喺你嘅俱樂部畢業啦，佢哋有2到3個好認真嘅教練訓練生，佢哋有30到40個俱樂部嘅成員，佢哋可以去到任何嘅地方，佢哋可以知道點樣去保留呢啲顧客，跟住去訓練一個團隊，佢哋去學習呢啲一切嘅技能，喺你嘅俱樂部入邊佢哋經歷，唔係話咧剔晒呢啲表格咁就得啦，而係真真正正，如果你要成為一個成功嘅俱樂部主人嘅話，你要去經歷嘅。好啦。我哋當然咧可以希望你用希望你要祈禱嚟建立我哋嘅生意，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哋要有人嗱，我哋要有啲教練訓練生啦，我哋又會有啲初階嘅合夥人啦，我哋要為佢哋提供訓練啦。究竟有人佢哋有呢個勇氣，有呢個願望去成為主人，咁樣我哋先至會成功，因為對方要知道你係相信佢哋，佢哋係有能力，佢哋先至會更上一層樓。所以佢哋你哋可以呢個黃色嘅圖，你哋可以影低嘅喎。我哋希望每一個人，你哋返到去你哋嘅俱樂部嘅時候，星期一你可以同你哋嘅教練訓練生分享呢個願景，話俾佢哋聽。接住落嚟要點樣成為初階嘅合夥人？例如啦，星期一我去到俱樂部啦，我哋有4個教練訓練生。我每4個人咧，我都用咁樣嘅指引嚟同佢哋講。咁冇一個人咧話想成為初階合夥人。咁係咪世界末日咧？當然唔係世界末日啦。因為我哋已經分享咗我哋嘅願景。第二咧，我哋亦都知道佢哋要啲乜嘢。所以我哋係溝通，原來咧佢哋淨係想繼續成為教練訓練生，咁唔緊要嘅喎。咁所以我所需要做嘅咧，就只要去揾更多嘅教練訓練生。所以我哋要做嘅咧，就係慢慢去輔導佢哋，其中一個成為初階合夥人咁就得㗎啦。如果冇人希望成為初階合夥人，冇問題㗎喎。我哋只需要去揾更多嘅俱樂部會員，咁就可以有更多嘅教練訓練生，明唔明啊？明啦嘛。大家好認真喎。就好似我哋去開始教練訓練生咁樣啦，我哋有個清單嘅 Debbie 聽咧會同大家講㗎啦。咁星期日嘅訓練咧，我哋咧就會講呢個點解咧？就係因為呢個清單咧，令到我哋俱樂部嘅主人啦，同埋初階合夥人咧，可以坐低好清晰咁樣開誠佈公溝通。其實咧，我哋初階合夥人咧係有3份文件嘅，一個係同意書啦、清單啦，同埋90日嘅計劃。哇！我睇到呢份文件嘅時候咧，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喺醫院做
科學家咁樣，因為當時咧我哋亦都有個訓練嘅文件，我要提供所有嘅證據，話俾人聽，我係不斷咁去學習，剔剔剔剔剔咁樣。咁所以我哋不斷咁重新學習。所以當我睇到呢份文件嘅時候，我咧好中意呢份文件咯，訓練嘅文件，有呢個訓練嘅文件就可以入邊咧係有初階合夥人嘅同意書啦，俾我哋嘅主人同埋初階合夥人好清晰咁樣了解究竟我哋有啲乜嘢嘅目標，我哋各自扮演啲乜嘢角色，我哋嘅關係係點樣。所以唔係針對任何人，而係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咧，我哋就睇翻呢份文件。所以呢個咧就係好好嘅。嗱，我可以話咧，當我哋傾嘅時候，嗱，你講咗呢啲喎，所以點解你唔咁樣做嘅？你遇到咩困難啊？我哋係咪可以傾下？咁樣做嘅話咧，就係對事不對人。另外咧，呢個清單入邊有8個核心嘅技能，呢個核心技能嘅話咧係好重要嘅，對所有嘅初階合夥人嚟講，佢哋每日都要做到，每日都要去學習。呢8個核心技能唔單止對初階合夥人好重要，對未來佢哋嘅成功亦都係好重要。另外呢個90日嘅活動計劃嘅話咧，就可以 keep 住我哋專注喺我哋自己嘅生意嗰度。究竟我哋係有冇去訓練更多嘅教練、訓練生？我哋有冇做呢樣做嗰樣？咁樣嘅話咧，我哋自己大家咧就可以有個好清晰嘅目標。但係有一點我希望大家專注嘅就係呢個咧，其實係俱樂部主人嘅文件，因為俱樂部主人係需要不斷咁去學習。如果你哋而家係初階合夥人，或你仲未擁有呢份文件，我覺得你哋快啲去攞呢份文件。我希望每一個俱樂部主人星期一嘅時候都可以得到呢啲文件，跟住我哋咧就會去學習去了解每一個核心技能，我哋就會知道呢樣嘢我做咗，嗰樣嘢我冇做，咁樣咧我哋就可以知道我哋需要啦。呢一個係冇問題嘅，因為我哋都係人啦。我哋咧淨係想確定所有嘅嘢咧都係平衡嘅。好。跟住咧，作為一個資淺嘅 partner 咧，非常之緊要嘅就係話揾到一個嘅地方，準備開始呢一個經營嘅時候咧，就開始我哋有一個嘅推出前嘅開幕之前6個禮拜㗎，我哋咧就有一位嘅呢個講者咧就會係講呢樣嘢㗎。但係咧，我而家會做嘅咧就係話，我會請出3位嘅俱樂部經營者，請佢哋上台，佢哋都喺呢一個歷程嘅唔同階段裏邊，請大家咧就係聽一聽嘅就係話，唔理佢哋而家喺呢一個嘅歷程邊個階段，佢哋都要去複製。佢哋想要咧就係組織裏邊有多個嘅俱樂部，但係當你哋聽佢講嘅嘢嘅時候咧，佢哋咧都係學習㗎。如果我哋要有發展我哋嘅生意嘅話咧，你要作為一個嘅領袖係有所發展㗎。意思即係話咧，將呢一啲你覺得係唔自然、唔舒服嘅嘢，你要覺得係好自然去做㗎。所以咧，我想請出上台嘅就係 Sarah Renshaw、Marshall Beadle 同埋 Zoe Morris。Take a seat.